喂，大家好，呢度係 Garden，呢度每日咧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仲會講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影呢就改重要位置做參考嘅。我哋睇睇呢個道指嘅分析啦。首先啦，我哋 review 翻上一次道指嘅分析先。咁上一次分析咧就應該係上個星期啦，星期三嚟嘅，應該記得就係呢個直播嘅時候啦，同埋上個星期一咧就應該喺減息之前啦，咁啊做咗個減息議題嘅影片，就講個道指嘅。咁我哋都 overall 去recap 一下啦。咁適逢啦，上個星期咧，咁啊星期五就四巫日啦。咁之前都講咗啦，四巫日完結咗之後咧，咁我哋就有一個新嘅月份，即係10月份啦。咁啊一個新嘅分析啦。咁所以咧今日就要再 update 大家啦。咁係啦，咁啊我哋先講翻我哋9月份嘅睇法先。係啦，咁啊因為我哋每個月咧，咁家人都俾咗2個重要位置俾大家嘅。係啦，咁我哋睇住9月份。咁道指嚟講啦，9月份咧，咁我哋上面咧就睇住45200啦，下邊咧就睇住44600啦，咁就係呢個藍色呢個框框啦。咁如果跟開嘅朋友仔都知道啦。咁如果道指嘅話咧，喺9月份企到上我哋重要位置樓上嘅話咧，咁我哋好明顯啦，我哋方向咧繼續可以向上走嘅，係啦。咁啊，如果跌翻落去44600樓下，即係我哋9月份嘅重要位置樓下咧，咁我哋方向咧先至向下睇。咁呢個就好清晰同大家講噶啦。咁啊，佢上都上我哋重要位置樓上嘅，咁啊入咗太空嘅，咁啊繼續向上，咁啊千祈唔好認為道指高，咁就認為佢有機會會向翻下走。咁我哋用翻個市場去話俾我聽，究竟佢會唔會向下走，定係繼續向上走？係啦，咁呢個就好清晰同大家講咗啦。咁啊最後啦，咁你見到道指咧都繼續向上走啦。咁啊基本上上個星期都係繼續破頂噶啦，繼續創新高啦。咁你見到星期五嗰日咧都係做呢個歷史高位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去睇9月份啦。咁你見到咧9月份咧基本上就8月22號啦。咁我哋分析出咗之後咧，佢已經爬咗上去我哋嘅9月份重要位置啦。咁就基本上都冇入翻落去樓下噶啦。咁就好清晰，都同大家講啦，千祈唔好隨便做沽，係啦。咁啊最後延續向上啦。咁記得減息嗰陣時咧都同大家講咗啦，道指呢架大貨車咧已經開咗噶啦，已經向上行噶啦，都係入咗太空噶啦。咁啊所以咧冇乜特別嘅嘢咧，都係唔好特別去做沽啦。佢跌翻落嚟嘅，反而我哋就look for啲重要位置咧低買就會更加好啦。咁前提下個條件就係佢仍然都企喺我哋9月份重要位置樓上啦。咁啊逐個月去同大家講啦。咁啊最後啦，我哋去計一計啦。咁道指上都上我哋9月份重要位置45200啦。咁去到上個星期五結算啦，咁啊最高咧就應該行咗1100點啦。咁啊2.6%，咁啊非常之強勢，非常之強勁，係啦。咁啊我哋嘅分析方向咁啊繼續非常之準確啦。好，咁啊上個星期就結算完啦。咁啊應承咗大家就再做一個新嘅分析去 update 大家啦。好，咁所以嚟緊道指可以點樣睇呢？咁啊希望大家講之前啦，可以多多撳個 like 啦、點讚啦、訂閱啦、分享出去啦。記得撳埋隔離小鈴鐺啦，因為而家影片咧就未必可能每一日 update 大家。咁啊如果有最新影片 update 大家嘅話咧，咁記得咁啊撳埋隔離小鈴鐺嘅話咧，就可以第一時間通知到你啦。好，咁啊講之前啦，咁啊都有啲朋友仔咧都問 Garden 平時用開啲咩平台 broker 去 trade 金融市場噶？咁有間 broker 咧就叫做 Pepperzone。咁呢間 broker 係 Garden 其中一間有用嘅 broker 去做呢個金融市場嘅。咁啊當中就非常之多產品可以做啦，例如呢個外匯啦、加密貨幣啦、指數，咁啊道指、納指、標普呢個 DAX 啦，同埋香港嘅恒生指數都可以做到啦。咁啊呢個黃金啊、銀啊、油啊、natural gas 啊呢啲商品嘅話咧，咁啊都可以 trade 到嘅。係啦，咁大家如果係Garden聽眾朋友咧，有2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第一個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啊，咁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啦，即係你做交易變相佢就可以直接送錢落你戶口度，第二日朝頭早即刻到賬噶啦，咁就非常之快啦。咁啊每一日去計算累積落去，咁啊每一日去結算，第二日就即刻到賬啦。咁所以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快啊，甚至乎非常之多添。例如你做1 lot 嘅產品啦，佢就會送翻$1俾大家。咁啊你做100 lot嘅就送$100，你做1000 lot嘅咁啊送翻$1000，咁啊全部都係累積上邊噶啦，咁啊非常之多添。係啦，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咁就可以望一望啦。咁至於第二個優惠啦，咁就可以贊助你用呢個付費版嘅 TradingView 嘅。咁啊達到某啲條件啦，最高級別咧就可以去到1年嘅 Premium 級別嘅。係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咧，咁就可以研究下呢間 broker 適唔適合大家用，適合嘅咁就可以攞埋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可以點樣做咧？咁以往啦，你睇Garden嘅 YouTube 影片
係啦，咁下邊咧有個影片資訊欄嘅，我就擺咗條 link 喺度啦，叫做 Garden 使用的平台 Broker。咁只要你撳翻呢條 link 去開戶嘅話咧，佢就直接知道你係 Garden 聽眾朋友啦，就直接攞到頭先所講嘅2個優惠啦。咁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呢間 Broker 嘅用戶嚟嘅，甚至乎可能舊客戶啦，甚至乎以前開個戶口，咁丟空咗一排，而家想重新攞翻呢2個優惠去用得唔得呢？咁只要你係 Garden 聽眾朋友呢，都冇問題，都可以送到俾你啦。咁你就可以撳翻呢條 link，咁Telegram 聯絡翻 Garden，咁 Garden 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2個優惠啦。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 Garden YouTube Channel 啦。咁適逢而家有啲問題啊個 channel，咁希望大家真係可以繼續支持啦。記得睇完影片嘅唔好走咗去，記得多多留言、點讚、訂閱、分享 CLSS 啊。係啊，哪怕你留個 hi 啊、say 個 hello 啊、留個 emoji 啊，希望大家就可以做多一步啦。咁係啦，咁呢個 channel 先至可以得以繼續營運落去啊。好，咁講翻道指啦。嗱，首先啦，咁新嘅即係分析啦，咁新嘅開始啦，咁嗱，我哋先講翻我哋今個星期有啲咩重要數據先，係啊，呢個一定要必須去睇嘅。咁上個禮拜啦，議息結果公布咗啦，咁最後就減咗息啦，咁而家聯儲局主席咧就放鴿啊，好似話嚟緊嗰2次都有機會減息嘅，係啦，咁就唔知係咪會正式踏入咗呢個減息週期啦。咁到真係都係嗰句啦，咁最後嚟講都係要等翻到上市公布究竟個結果係點樣先至可以落定嘅，係啦。咁但係減息還減息啦，之前都提過啦，咁我哋嘅大貨車咧已經行咗啦，個道指咧都係入咗太空嘅，咁所以後市理論上嘅方向咧，我哋仍然都冇特別變動住，咁所以我哋咧就會用啲短期嘅睇法，逐個月去睇啦。咁我哋逐個月睇下佢究竟能唔能夠企到上去重要位置樓上，企到嘅，咁我哋繼續延續向上咯。如果當佢萬一跌翻落我哋重要位置樓下嘅，咁我哋適逢知道，個指數有條件可能會回翻低少少咯，即係個市場認同個價太貴啦，而家呢刻咁就有機會回落啲咯。咁到陣時再慢慢同大家講啦。咁暫時呢刻，咁我哋當然要睇我哋，譬如嚟緊9月中至到10月中，即係俗稱我哋10月份嘅分析係點樣啦。好，咁大家就可以攞支筆出嚟去抄低啦，係啦，咁非常之珍貴嘅 information 啊。嗱，咁Garden都係一樣啦，俾2個位置俾大家。10月份，咁我哋睇住邊2個位置呢？咁上邊，咁我哋就會睇住36370呢個位置嘅，係啦。咁而家道指啦，咁其實基本上呢，咁已經喺啲非常之高嘅位置噶啦，喺啲頂嘅位置啦。咁究竟佢10月份有冇得繼續上呢？咁我哋一定要留意住46370呢個位置啦。佢幾都上樓上嘅，咁我哋喺10月份嚟講，繼續向上走，我哋唔認為道指會回翻落去，係啦。咁所以我哋睇住呢個位置，重要位置，企都上樓上嘅，咁我哋同之前月份一樣啦，繼續上樓梯級，繼續向上走，繼續入太空，繼續探索呢個未知嘅領域啦，係啦。咁如果10月份萬一佢跌翻落去下邊嘅重要位置，就大概係45660呢個位置。咁如果跌翻落樓下嘅話呢，咁我哋呢就代表10月份，有機會呢就未必有機會升啦。10月份有條件佢可以回翻低少少，係啦。咁我哋再慢慢再睇啦。咁暫時呢刻啦，咁知道道指呢就未出到去出邊住嘅，咁即係你見到仍然都喺中間度。咁所以我哋呢就未有明確嘅方向住。咁所以我哋暫時嚟講啦，咁我哋就借助啲樓梯級同埋啲重要位置呢，就去上樓梯級或者落樓梯級去做啦。咁大家知道啦，佢而家未出我哋10月份嘅方向啫。咁但係咧 overall 嘅大 picture 咧都係上緊樓梯級嘅。咁所以暫時嚟講咧，我都係唔會特別去做沽住嘅。我都係 look for 一啲買入嘅機會會更加好啦。咁因為佢未出到去啦，咁所以中間嘅話咧，咁Garden就俾多一個位置俾大家啦，就係461呢個位置係啦。咁如果你仍然都係企喺461樓上咧，咁仍然都係上緊樓梯級嘅狀態。咁所以我哋仍然都喺呢啲位置。咁如果有一啲 support 買入信號嘅話咧，我哋都可以嘗試喺呢啲地方咧睇下有冇機會向翻上睇嘅，係啦。咁當佢跌翻落461樓下嘅話咧，但係佢都仍然都係 keep 住喺我哋重要位置噶嘛，咁我哋先至睇下有冇機會可能回翻低少少，係啦。下邊就係大概457啲位置啦，先至再部署睇下有冇機會向上啦。咁而家呢刻啦，做緊影片嘅情況下咧，佢就 exactly 咧就喺461呢個附近，hold 到 support 啦。睇下有冇啲買入信號做到啦。嗱，應該出影片嘅情況下咧，應該都完結咗噶啦呢一日，係啦。咁就因為唔同之前啦，可能朝頭早
做影片，就可能晏晝時分就即刻又可能部署嚟緊嗰日係點樣走。咁所以我要睇一睇啦，因為個頻道都有啲即係有啲事故啦，咁所以都要睇一睇個模式係點樣啦。可能就未必會咁貼市住，定係可能會轉個模式，可能會即係再慢慢睇啦。咁大家如果有咩意見嘅，其實都可以下邊留言去即係 raise 下啦。咁我就參考下啦。咁係啦，咁最緊要嘅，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做多啲互動啦、點讚啦、訂閱啦、分享啦，係啦。好啦，咁啊，暫時嚟講 overall 我哋10月份都係睇住兩個重要啲嘅位置，係啦。咁至少限度都可以俾到 information，就係究竟我哋嘅方向嘅大 picture 係點樣走，係啦。呢個即係比較上重要啲嘅，係啦。咁啊，至少你唔好錯方向先啦。咁同埋究竟邊啲地方係知道認錯啦。咁我哋睇住呢個兩個重要位置啦。好，咁啊，暫時嚟講道指就係咁啦。咁我哋好快嚟睇一睇個納指先。嗱，納指就非常之強勢啦。咁啊，再同大家講一講啦。我哋 review 翻我哋9月份嘅分析先，係啦。嗱，9月份啦，咁啊，Garden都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嘅，係啦。咁啊，之前都講咗噶啦，應該議息個影片啦，同埋上個星期嘅直播啦，都同大家講嘅。納指嚟講，呢架大火車咧已經行緊噶啦，已經向上走噶啦。咁啊，已經入咗太空噶啦，所以所有嘢都係一致向上嘅，係啦。咁啊，甚至乎啦，我哋借助埋9月份我哋重要位置啦，咁啊兩個位置先 review 一下啦。咁啊上邊咧，我哋就會睇住23750嘅，咁下邊咧我哋就會睇住22950嘅，係啦。咁啊，雖然當時嗰一刻咧，納指其實非常之高噶啦，其實基本上都喺啲歷史高位附近噶啦。咁我哋9月份咧，咁啊睇住呢兩個位置啦，都係一樣。9月份如果你企到上去23750樓上，即係我哋9月份嘅重要位置樓上咧，我哋方向繼續向上嘅，係啦，唔會認為佢係太高，係啦，因為高處可以未算高嘅。咁啊，最後咧佢就繼續向上走啦。咁啊，我哋一企咗上面嘅，千祈唔好隨便做沽，哪怕佢未出到去嘅話咧嘅情況下咧，咁我哋都係唔會特別偏好做沽住嘅，係啦，因為至少限度啦，佢出咗我哋9月份重要位置22950樓下，我哋先至會向下睇，係啦。咁但係最後咧見到呢個月啦完咗之後咧，佢都冇跌過落嚟樓下嘅。咁啊，最接近都係呢一日9月2號，佢都係掂一掂 exactly 就係22950呢個位置，即刻彈翻上邊，係啦。咁所以係基本上都冇乜條件俾你去睇淡嘅納指，咁所以都同大家講啦，冇乜特別嘅，都唔好搞事，即係唔好走去沽佢，係啦。咁 look for 低買會更加好啦。咁最後佢喺呢一日啦，9月9號啦，咁啊成功上咗上去23750樓上啦。咁最後咧就 follow up 繼續上啦。咁啊應該議息結果嗰日咧都係去翻啲重要位置回一回落下邊啊。應該星期三啦嗰日，上個星期三啦，都係去到我哋嘅重要位置附近啦。跟住之後咧就延續翻向翻上走啦，納指係啦。咁而家呢刻做影片嘅情況下咧，佢都係繼續向上走嘅。咁啊，所以我哋都非常之成功啦。我哋9月份嘅分析係啦，咁啊計一計啦，9月份我哋 break out 咗23750上都上樓上嘅話咧，咁啊去到上個禮拜五結算啦，咁大概其實納指都行咗3.7%嘅，3.68% 啦，都870點噶，咁所以係非常之強勢嘅。所以都係嗰句，入咗太空嘅市場就係入咗太空啦，架火車向上走嘅情況下就係向緊上走啦，咁所以都係唔好特別去做反方向啦。好，咁所以嚟緊我哋10月份嘅分析點樣睇呢？咁係啦，咁啊大家又可以攞支筆出嚟去抄低參考一下。咁我哋10月份納指嘅睇法啦。咁啊都係一樣啦。咁Garden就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啦。係啦，咁啊我哋納指咧上邊咧我哋就會睇住呢個位置嘅24570係啦。咁下邊咧我哋就會睇住23970係啦。咁啊，都係一樣啦。納指而家係非常之高嘅啦，咁但係都係嗰句，高處可以未算高嘅，係啦。咁如果你高嘅，認為佢高嘅，咁你最多都係唔做買嘅啫。咁啊，記得唔好特別走去從佢調轉頭走去做沽，係啦。你頂多唔買住，係啊，等佢低翻少少先至去做買，係啦。咁啊，但係都係嗰句，千祈唔好特別去做沽啦。尤其是佢上咗上我哋10月份嘅重要位置24570樓上，咁啊一定唔能夠做沽啦。咁啊而家入咗太空啦，咁啊睇下有冇機會繼續延續呢個太空繼續向上啦。如果10月份佢能夠企到上邊，係啦，咁因為咧呢個分析就啱啱出啦。咁啊上個星期五咧就
第一日出咗去出邊。咁如果今日繼續做 follow 陽燭繼續上嘅話咧，喺上面啲位置收嘅話咧，咁後市嚟講咧，咁我都仍然繼續睇納指繼續係向上挑戰上面太空一啲未知嘅領域嘅，係啦。咁所以今日都比較上關鍵啲啦。咁睇一睇佢能唔能夠企到上2457樓上啦。咁係啦。咁啊，今日大家記住，我而家做影片嘅情況下咧，應該係星期一嚟嘅，夜晚大概10點鐘係啦。咁應該大家聽日先至收到影片，即係星期二啦。咁係啊，咁大家留意下今日星期一佢做咗支陽燭定係做陰燭啦？究竟企喺24570樓上定係樓下啦？咁好簡單，咁啊如果企喺樓上嘅話咧，咁我哋方向繼續延續向上。當佢跌翻落樓下嘅話咧，咁我哋先至有機會認為未必咁快可以行住，個 timing 未到，係啦。咁但係個大 picture overall 都係上緊樓梯級嘅，所以我哋都係唔特別嘅嘢咧，都係唔會特別睇淡嘅，係啦。咁如果中間嘅話咧，咁預先講俾大家聽啦。咁我哋都有分幾個位置啦，咁俗稱上樓梯級定係落樓梯級啦。咁有啲咩位置俾大家參考咧？有一個位置就係24380，係啦，24835左右啦。咁彎粒24830左右啦，係啦。咁下邊咧有個位置就係24130，係啦。咁要睇一睇佢究竟上樓梯級定係落樓梯級。咁最好咧，其實就係上樓梯級嘅情況下做低買，係啦，就會偏向去好啲嘅，就 follow 翻我哋嘅大貨車大方向，入咗太空向上走為主，係啦。咁所以都係嗰句，冇乜特別嘅，都係唔好隨便做股啦，係啦。咁納指我哋就會睇住呢兩個重要位置，就係10月份嘅分析啦。好，咁好快嚟睇睇 S&P 標普先。嗱，咁 S&P 標普啦，咁我哋都係講一講我哋之前我哋9月份嘅分析先啦。咁係啦 review 一下啦。咁應該議息結果嗰日咧，同埋上個禮拜直播咧，都同大家講啦。S&P 嘅話咧，咁我哋都係架大貨車都係向緊上面行嘅，都係入咗太空嘅。咁見到個結果嚟講咧 ，S&P 上個星期五咧繼續破頂，繼續創新高，係啦。咁先講翻我哋9月份嘅分析啦。咁9月份啦，咁嘉麟都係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嘅。咁上邊咧，我哋就會睇住6457，咁下邊咧就會睇住6345，咁都係一樣啦，樓上嘅。咁我哋9月份方向繼續向上睇 S&P。咁當佢跌翻落樓下嘅，咁我哋先至有條件向下睇，都係考慮一下先至向下睇啦。其實三大指數都係啊，冇乜特別嘅話咧，都係嗰句唔會特別去做沽嘅，係啦。咁最後啦，你見到 S&P 咧，基本上咧，我哋嘅分析都冇跌過落去我哋重要位置樓下，係啦。咁都係最接近都係9月2號呢一日啦，都係跌一跌落去下邊，跟住之後接近重要位置底部咧，就即刻向翻上走啦。跟住之後咧，第三日咧就即刻爬翻上面重要位置，係啦。咁之後就一直就向上走，咁直到去上個星期三，係啦，議息結果出完之後咧，繼續跌一跌落樓下啦，咁都係去到我哋嘅其中一啲重要位置啦。跟住之後就延續翻繼續向上啦。咁上個星期五就繼續創新高嘅。咁而家做影片應該美國市開緊啦，10點鐘香港時間夜晚，咁繼續衝緊上面嘅，係啦。咁所以都係嗰句非常之強勢，入咗太空，係啦。咁所以入咗太空嘅市場咧，咁冇乜特別，都係唔好同佢調轉方向去做啦。咁所以都係嗰句，冇乜特別，都係唔好隨便做股，係啦。咁千祈唔好怕嘉騰長氣啦。咁因為呢一樣嘢就比較上重要啲嘅，因為你做錯方向嘅話咧，個市場可以即係行得好遠嘅。咁如果你又唔識控制好個風險啊，唔識走啊嘅話，咁最好就做啱方向啦。咁係啦，咁會比較上好啲嘅。係啦，咁S&P 啦，咁最後啦計數啦，咁佢自從出咗我哋9月份重要位置之後咧，咁行咗幾多咧？咁行咗都3.3%，係啦，咁210點，非常之多，係啦，咁所以都係嗰句入咗太空。咁我哋 S&P 納指道指喺9月份嘅分析咧，都係繼續非常之準確啦。好，咁所以嚟緊我哋10月份嘅睇法係點樣呢？咁係啦，咁大家又可以攞支筆出嚟抄低參考一下啦。嗱，咁10月份啦，咁嘉麟都係俾兩個位置俾大家去參考啦。咁S&P 上邊咧，我哋就會睇住呢個位置，6658呢個位置係啦。咁企到上樓上嘅，咁唔使多講噶啦。我哋10月份繼續向上睇，繼續喺太空繼續探索呢個未知領域，係啦。咁當佢如果跌翻落去下邊嘅重要位置就係6550啦。咁如果跌咗落樓下嘅，咁先至有條件向下睇向下做，係啦。咁都係考慮一下先，係啦。咁所以呢個位置咧，咁大家就要去睇一睇啦。上邊上下兩個重要位置係啦。咁暫時而家呢刻啦，咁未出到去出邊住嘅。
咁啊，所以我哋就會睇住呢個位置啦，6558。咁啊，中間嘅話咧，咁啊俾兩個位置俾大家啦，就係6633，同埋下邊就係有個位置就係6591，係啦。咁啊，我哋就會借咗呢啲位置啦。如果佢未出到去我哋重要位置出邊嘅話咧，咁咪借咗呢啲位置咧就睇一睇佢上樓梯級定係落樓梯級再去做啦。咁啊，都係嗰句，三大指數嚟講咧，都係我偏好做買為主嘅。就算佢落樓梯級情況下咧，咁我都盡可能避免去做沽啦，都係等佢跌定咗，轉翻上樓梯級情況下有向上嘅方向嘅話咧，咁我做翻低買咧會更加好啲嘅，係啦。咁啊，暫時嚟講啦，咁啊三大指數分析就係咁啦。咁啊一陣啦，咁Garden片尾嘅話咧都會放翻之前嘅影片啦，咁大家可以follow up 下啦，可以reference 翻之前我哋點樣去睇啦，點樣去做啦，咁係啦。咁我相信大家亦會有更加多嘅得着嘅，係啦。咁啊，所以今日嘅影片就差唔多啦。咁啊，希望大家記得多多支持Garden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希望大家可以留言、點讚、訂閱、分享 CLS 啊。咁啊，有啲咩問題嘅，咁啊都可以下邊留言問，甚至乎可以 private message Garden啦。咁係啦，咁Garden都會逐一慢慢去回覆大家啦。咁大家如果真係喺市場上想揾個老師能夠一對一去教你點樣喺市場做 trade 獲利，街住你去做嘅話呢，咁啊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 可以嘗試聯絡Garden啦，睇下有冇啲有用嘅資訊可以教到大家啦。今日係咁多啦，之後再見。